Hello，大家好，好歡迎大家咧嚟臨參加今次嘅 Facebook Live 嘅活動啦。今次嘅活動名咧就叫做EasyChat 慣性七胎與自然生育技術嘅。咁我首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我係今次嘅主持啦，欣裕明愛失胎支援中心項目主任陳慧玲姑娘，Elaine，大家好。咁咧喺過去幾次嘅 EasyChat 裏邊咧，我哋都邀請咗好多專業嘅嘉賓喎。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啊！邀請到咧，我哋今次嘅嘉賓，咁我介紹一下佢先啦。佢就係香港大學醫學院婦產科名譽臨床副教授黃祈殷顧問醫生。阿 Daniel 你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嚇，咁啊好感謝你啊，喺百忙中抽空咧嚟到同我哋主講呢個講座啊，都係啱啱工作完啊，即刻講嚟啊，即係真係唔話得嘅。咁咧就我哋就翻今日嘅話題啦。其實每100個即係婦女咧，都會有一名咧，佢都會有慣性流產嘅情況啦嚇。咁喺我哋嘅服務嘅使用者裏邊咧，其實都有部分咧都有呢個問題㗎嚇。咁佢哋遇到即係慣性失胎呢個情況咧，其實都好擔心啦，同埋都係好彷徨嘅一樣嘢嚟嘅。咁今日我哋好開心咧，邀請到阿 Daniel 啦，佢就會幫我哋咧會講講咧慣性失胎嘅原因啦，同埋治療嘅方案嘅。咁喺另一方面咧，面對失胎即係面對生育困難嘅時候咧，好多夫婦咧佢都會採取人工受孕嘅方法嘅。咁其實當中我哋要留意啲乜嘢嘅部分咧，同埋要注意咩事項咧？咁佢係咪即係不育嘅唯一救星咧嚇？咁今日咧，我哋請到阿 Daniel 啦，佢係婦產科同埋即係自然生育嘅專家嚟㗎嚇。咁佢會咧就介紹我哋另一個有效嘅選擇喎嚇。咁就係會講解一下咧自然生育嘅計劃啦、家庭嘅計劃啦，同埋自然生育嘅技術嘅。Napro Technology 嘅。咁今日咧就會一陣間Daniel 咧就會同我哋去講解啦，咁非常之內容豐富㗎，咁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喎嚇。咁如果大家咧喺聽講嘅過程裏邊咧有啲咩疑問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將你嘅問題打喺 chat room 嗰度聊天室嗰度，咁等Daniel講完之後，大概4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我哋最後會有10分鐘嘅 Q&A 嘅時間。咁到時咧，我哋就會讀出你嘅疑問啦，你個問題咧就等Daniel去解答。咁到最後咩咧？咁我哋有啲活動介紹嚇。咁事不宜遲啦，因為我哋今日嘅時間有限啦。咁我哋就將嘅時間咧就交俾阿 Daniel 先。咁佢就預備咗一個豐富嘅 PowerPoint 嘅喎嚇。咁咧就等我哋同事咧就可以預備一下先。好，唔該晒Elaine。好啊，各位好。咁咧就嚟緊45分鐘啦。咁我哋不如就講一講啦，兩大題目嚇，慣性流產啦。雖然咧用個字眼好似好恐怖咁啊，復發性流產嚇，都係慣性流產咁解。第二係不育上面嘅迷思。咁我哋咧去逐個咁講一講啦。咁咧就顧名思義咧，個名咧慣性流產咧，其實就係叫 recurrent miscarriage 啦。咁我哋咧係到底係點樣先叫做慣性流產咧？其實3次或以上就叫做慣性流產。咁初頭都講過啦，即係100個女士，100個就可能有1個就有嚇，即係有1% 嘅嚇。咁咧呢一啲嘢咧，其實係有晒好多嘅 guidelines 啊，嗰啲嚟到去講關於點樣去診斷啊，點樣去治療啊嗰啲。咁啊最常我哋香港用開嘅，梗係都係即係跟呢一個即係國際嘅evidence 嚇 ，Royal College of O&G 嚇，咁咧就 RCOG 嘅 guidelines。咁咧就好，下一張 slide 啦，我哋咧就睇一睇先。咁咧一開梗係要講下個原因先。咁啊原因有啲咩嘢導致到咧咁樣？咁通常咧講緊咧最常講嘅就係嗰個係咪我哋身體免疫系統有問題嚇？咁啊自己排斥個胎咁樣，咁所以導致到佢小產啦。咁第二咧就會諗下係咪我哋身體有一啲咩荷爾蒙嘅影響啦？咁通常講緊都係甲狀腺啊嗰啲啦。
咁啊，仲有咧就係一啲基因嘅嘢。咁咧，我用呢個 PowerPoint 好似好多嘢寫喺度咁啊。咁但係咧，實情咧，要講得再簡單啲，一陣間我有一張 slide 會清楚啲嘅。咁呢一度咧講咧，除咗呢三個可能性咧，仲有啲乜咧？就係我哋講緊係即係個子宮自己本身嗰個結構啊，各方面咧。如果佢同正常唔一樣咧，都會導致到小產啊嗰啲嘅慣性流產啊嗰啲啊，咁所以咧特別喺度講完之後咧，就會話咧免疫系統嘅嘢咧，其實可以佔15%啊，其他嗰啲咧雖然冇 percentage 嘅，但係咧都有嘅個數字嚇，咁大概咧可能係5%左右啦嚇，或者少過5%啦，咁你就會話啦，哇，樣樣都〜加埋晒，好似都係得咁低個 percentage 嘅，咁樣都係得一半左右嘅啫喎，分分鐘係啊，因為咧好抱歉咁講，現今醫學咧都係講緊咧接近一半嘅 case 咧係真係揾暈晒，都揾唔到啲咩原因嚇，因為每次嘅懷孕講緊都有20%小產嘅，其實嚇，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要即係真係揾極都揾唔到原因啦，真係冇緣分啦嚇。好啦，咁我哋咧點解用呢一張圖嚟到去講咧？咁樣最重要咧就係頭先咁樣講，好似講書咁樣。但係咧為大家嚟講，想明白多少少啊，有陣時睇醫生咧，醫生都唔知即係太趕啊，冇乜時間解釋得清楚點解會成日都小產。咁我就會覺得咧，我哋可以用呢個圖畫睇咯。咁佢就會顯示咧，我哋懷孕唔成功，好多時個諗法咪就係個種子係咪有啲咩問題啊？嚇，種子即是話佢如果本身先天性有啲問題，咁佢咪唔會成長咯嚇。咁又或者個土壤啦，係咪佢種落去一個地方嗰度嚇，佢嗰個泥土係冇營養啊、唔好啊嗰啲，咁佢咪唔成長得到咯？好啦，咁種子係代表乜咧？種子就係代表佢會唔會本身就係有一啲基因唔正常嚇，本身個胎本身嚇，我哋家族性有啲遺傳嘢啊嗰啲咁嘅基因咯嚇，咁咧又或者咧可能就係導致到咧嚇，我哋嗰個係咪嗰個先天性嚇嗰個媽媽啊或者嗰個睇翻荷爾蒙就係甲狀腺啊等等嗰啲咧，即係呢啲全部都係諗緊就係基因嚇。咁頭先講話土壤係乜咧？就係子宮啊嘛，係咪？咁啊，所以咧就子宮，例如有啲人係雙子宮，有啲人咧就個子宮嘅形狀好奇怪，好似個心形嘅子宮。咁呢啲咪就係會有機會導致到係唔能夠可以即係正常咁樣生長，咁跟住就會有小產咯。嗱咁所以咧，我就用嗰兩個圖畫嚟到去解釋啦嚇。好，咁咧通常要做啲咩檢查啊？咁我哋就係女士方面啦，通常抽啲血驗下身體個抗體嚇，咁啊會唔會自己有啲抗體排斥個胎咧？咁樣抽一個血就驗到噶啦。咁啊或者驗一個血啦，睇下甲狀腺正唔正常啦。咁跟住咧，其實就都一樣係抽血喎。咁啊不過夫婦都要抽嘅，咁啊驗下有冇啲基因嘅問題啦。咁跟住咧，最嬲尾咧就最好就可能係要做個超聲波啊嗰啲，去睇下個子宮個結構係咪就係我頭先講咁樣雙子宮啊嗰啲啦。但係咧子宮裡面個形狀正唔正常？例如係咪有啲心形子宮啊？係咪裡面有啲 septum， 即係有啲隔膜啊嗰啲，令到個胚胎唔能夠着床喺個子宮裡面咧？呢啲咧就要靠宮腔鏡嚟到去睇啦。咁又或者有啲人咧試過小產過好多次啊，又或者以前曾經子宮發炎過啊，做過刮宮啊等等嗰啲咧，咁有啲黏連有啲疤咧，都係要做宮腔鏡先睇得到。咁嗰啲就係慣性流產嘅原因咯。好啦，咁啊治療上面咧，我哋的而且確就係因應住佢嗰個原因嚟到去治療㗎嚇。咁咧我哋講緊係有啲咩原因咧？例如頭先講話15% 最常揾到嘅嗰個免疫系統嘅問題，咁咧其實嗰個病咧就係叫做 Antiphospholipid Syndrome 嗰啲咩抗鱗狀性嘅嗰個免疫嘅抗體啦。
好出名。其實呢啲咧已經係幾十年已經都有講㗎啦。咁咧呢啲有免疫系統嘅問題咧，通常咧就係陀 BB 咧過唔到12週，陀下佢就唔長㗎啦，因為佢就會排斥佢，咁佢就會小產。咁講緊有啲咩辦法避免咧？就係俾阿士匹靈啦，再加埋打薄血針。咁原來咧呢一啲嘅方法咧，就會令到個身體咧就個免疫系統咧可以容納得到個 BB 即係減低咗佢慣性流產嘅機會啦。咁咧至於甲狀腺嘅問題，自然就係用翻甲狀腺素控制翻啦。咁講緊咧，另外咧就係如果係基因嘅問題咧，就抱歉地咧，即係我哋都係真係需要去翻一啲即係有啲 genetic counseling 喺啲基因嘅討論嘅嚟到去睇睇點樣幫佢哋咁樣嚟到去減低再翻嚟嘅原因。不過有可能係真係就算傾咗一大輪點樣去防止到啦，都係有一定程度係再翻轉頭慣性流產。咁至於頭先講話子宮個結構問題啦，咁當然有啲手術可以幫手還原翻個子宮去到正常嚟到去陀 BB 好，咁樣咧就我哋又睇一睇翻啦，即係除咗治療，咁可能我哋講緊就係話呢啲係一般婦產科會用嘅方法嚟到去幫慣性流產。咁睇到個圖畫，咁睇到，咦？呢個係咩圖畫嚟㗎？Creighton Model Neplotechnology 呢個其實就係自然家庭計劃嘅一個新嘅進展，係由美國嗰邊咧一個婦產科嘅教授Professor Hughes 去即係一路經過咗即係差唔多30年嘅嗰啲經驗同埋好多 evidence 做出嚟嘅。咁咧其實我都飛咗過去美國嗰邊學㗎，其實咁咧就佢既然又係婦產科嘅專家，再加埋佢係天主教徒，佢又係自然家庭計劃嘅專家，咁佢有咩唔同咧？原來佢就係發覺我哋應該諗多一步。原來咧，除咗頭先講嘅嗰啲原因咧，咪記得有40% 係冇揾到原因嘅。原來佢做好多實驗，發覺咧仲有一個可能性喎。就一般婦產科醫生都唔係睇好多嘅，就係咩咧？頭先記唔記得我哋講過話土壤子宮？原來個土壤咧，個子宮嘅內膜厚唔厚咧，係好視乎於我哋身體個荷爾蒙嘅。嗰個雌激素黃體酮係影響個着床。佢就做咗好多呢一啲嘅實驗，發覺咧好多女士可能就係嗰個荷爾蒙唔夠啦，黃體酮唔夠啦。所以其實咧，而家現今咧有啲私家醫生都話我開啲黃體酮安胎啦咁樣。係啊。其實早30年前，人哋美國嗰邊自然家庭計劃已經係做好多 study， 已經話係有幫助啦咁樣。咁我哋睇一睇啦，其實就呢個就係自然家庭計劃嘅嗰個美麗之處，就係佢其實都係用一啲自然嘅荷爾蒙嚟到去補充翻。但係佢已經減低咗慣性流產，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講緊話一個大嘅躍進啦，同埋一個真係為夫婦嚟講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好，咁我哋第一個 topic 就係咁啦。咁咧就實情我都明白有唔少嘅女士咧或者甚至乎夫婦嚟到睇我哋婦產科咧，都會有一個疑問嘅。佢就會話啦，其實咧我有陣時又唔夠3次即係慣性流產，即係又未算慣性流產點算啊？咁即係礙於政府醫院咧，我哋有陣時唔能夠做得幾多嘢啦。即係2次又未到第3次咁，因為其實咧講真咧，真係數據顯示係要3次或以上咧，先至多啲係我頭先講嘅嗰啲原因咁但係咧，我唔排除一樣嘢就係咧，講真，就算做晒所有嘢，現今科學即係政府醫院或者私家醫生做晒嗰啲測試都係正常。原來佢就係跌咗落去呢一個 category 嗰度咁所以咧有機會俾咗一啲黃體酮就
幫得到佢咯。嗯。好，咁我哋或者去住下一個 topic 先啦，一陣間一次過先睇睇有冇人即係有問題或者即係二拎你又再可以問下嘅咁樣。好，咁我哋咧就去關於不育嘅迷思啦嗰度。好，睇下先。不育咧，其實為我哋嚟講咧，大概9% 嘅人有。嗯。咁所以咧其實都多㗎嚇。係啊。咁有陣時望下望下咧，原來我哋講緊話年紀即係香港人越嚟越想話大啲年紀先至生啦，即係我想事業有成先啊嘛，先生兒育女啊嘛咁樣。咁所以咧，其實近年有上升嘅趨勢嘅。咁咧就發覺咧，統計上面話咧，9% 裏面嘅9% 咧，其實就係會去做人工受孕喎。到底呢個係咪唯一嘅出路咧？咁樣，咁你計翻，哇！原來成3500個 couples 啊，即係一年可能咁多人係會去揾，即係揾呢個人工受孕嘅咁樣。咁啊包括咧係咩咧？就係 IVF 同 IUI 啦。好，咁啊唔講裡面住先咧，就講一講正常懷孕係點啦。咁正常懷孕原來咧，我哋講緊就係啦，好似呢幅圖畫咁啦。咁咧就排卵咧就係由卵巢嗰度開始，個卵子咧每個 cycle 每個月即係都會排咗出嚟。咁啊排咗出嚟咧就會經過輸卵管啦。咁啊就你會見到啦，佢有個手爪位咁樣嘅，咁佢就經過佢咁樣上去。同一時間咧，精子咧就喺子宮嗰度游上去，咁就游到去中間輸卵管嗰個位就會結合，形成一個胚胎，然後咧就落翻去喺個子宮嗰度着床。好，咁我哋又睇睇下一張 slide 先，咁樣。好，咁樣咧，原來咧呢一樣嘢咧就會，我哋唔少人咧就會睇啦。到底係有冇得預計啊？咁樣，咁我哋睇緊咧排卵咧的，而且確原來咧都有得預計下幾時排卵㗎咁樣。係啊。咁咧就如果我個 cycle 都好準28日，梗係好易添啦，係嘛？就係講緊中間咯嚇，因為咧。你幻想下就係佢頭14日就係個子宮內膜口，跟住咧佢就排卵，咁後14日就係睇睇佢會唔會即係排完卵之後着床啦咁樣。咁咧原來咧睇翻呢幅圖就係睇翻咧排卵後嗰14日咧原來好穩定嘅，冇乜點變嚇。如果有啲人咧佢個 cycle 好長嘅，講緊話40日啊嗰啲都好啦，原來咧都係後14日咧就係排卵嚟嘅。咁所以咧其實為我哋政府醫生啊，或者我哋婦產科醫生，我哋都預計得到下。好，咁咧又繼續去啦。咁係啦。咁其實所以咧，每個孕期咧都係好似呢個圖畫咁樣嘅嚇。紅色嘅地方就係經期嚟啦。經期嚟嘅第一日就係叫做 day one。跟住咧就通常咧做咗好多研究顯示咧，就係初頭咧經期嚟完之後咧，其實好乾嘅。嗱，呢度講緊都係一個正常嘅嗰個 process。咁咧，女士咧可能會發覺咧，下邊即係陰道冇乜分泌㗎，好乾㗎咁樣咁直至到咧慢慢咧就會有啲陰道分泌㗎咯喎，去到個 cycle 嘅中間甚至乎咧就開始又會覺得乳房有脹痛啊，個肚有脹痛啊嗰啲，咁咧跟住咧就會去到咧。嗱，你而家去到個圓咕碌咁樣睇法咧，去到個 BB 嗰個位咧，其實去到一個風日排卵嘅時間咧，就係最分泌最多，而又係最唔係黏嘅即係最滑嘅嗰個分泌啦。咁樣咧就然之後咧排完卵之後咧，就會嗰個分泌會變成結塔塔咁樣嘅咁樣咧就。亦都我哋講緊話個體溫會升高咗咁跟住咧就會去到經期嚟啦，即係如果唔懷孕到，好，咁我哋又去下一張啦。咁咧每個週期啦就會排卵就一次嘅，咁咧精子同卵子咧其實都有個壽命㗎咁我哋講緊話咧，如果嗰個卵子咧佢唔係受精咗咧，佢大概1日就冇咗㗎啦，即係佢就唔會再生存到。精子咧。話就話可以生存3至5日喎，但係佢要喺好嘅土壤先得。即係換句話講咧，如果佢喺乾嘅地方咧
冇陰道分泌嘅地方咧，其實佢好快幾個鐘佢就死嘅。即係所以換句話講咧，點解我哋頭先睇翻最初頭嗰個圓咕碌嗰個排卵咁樣睇啦？如果日子係喺最初頭經期一嚟完好乾嘅時間，又或者喺排完卵之後好結嘅分泌，即係結踢踢，佢根本都游唔到上去嘅，咁佢其實好快死，幾個鐘死嘅精子，咁啊通常唔能夠成功懷孕，必須就係要喺翻嗰個 period 係有個 window 好短暫嘅嗰個時間，就係最好噶啦，嗰啲分泌最好嘅土壤，咁就可以形成一個胚胎啦。好，下一張啦，我哋係啦，咁再去啦。咁呢個其實就係我頭先都講咗要有嘅嗰個正常嘅分泌啦。係咁咧，就都係呢個正常啦。正常咁樣睇就係點樣睇嗰啲分泌咧？實情就唔需要話探隻手指入去子宮頸啊咁樣攞分泌嘅嚇。咁雖然咧就有啲人有啲唔同嘅學派就會有啲人會教係咁樣，但係咧我哋而家測試多咗咧，實情咧原來我哋每次去洗手間用紙巾咧抹一抹，即係去完屙完尿抹一抹，其實咧喺個紙巾上面咧都可以即刻攞一啲分泌嚟到即刻做一個咁樣兩手指公同埋二手指咁樣抹一抹。如果佢係可以抹到好闊嘅話咧，其實就係豐日啦，就係講緊係最好嘅嗰個分泌啦。咁我哋下一張 slide 啦。好，咁呢啲只不過講嗰個子宮頸嘅分泌啫嚇。咁咧做過晒研究㗎啦。咁呢啲咧其實係真係有呢啲嘢㗎嚇，出晒紙㗎嚇。咁咧排咗卵之後，溫度真係可以上升㗎嚇。咁呢個亦都係大家都清楚㗎啦。呢一啲咁升咗咧，就係如果有啲人用體溫嚟到去 check 有冇排卵嚇，因為都係自然家庭計劃嘅一種嚟。係啊。咁咧呢一種嘅方法咧，亦都係可以睇到，即係通常佢又唔會升好多度嘅。你話哇發燒咁樣升到，又唔係咁嘅，佢可能都係升咧0.5啊至0.8度啊咁樣，但係佢係 persistent 嘅，佢升咗就維持住嚇，咁樣所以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咁咧嗱講到呢一個位啦，咁我哋就講3種現今都仲係用緊啊，我哋天主教用緊嘅嗰啲自然家庭計劃嚇。雖然咧你會睇到 PowerPoint 嗰度顯示咧，就係有好多歷史性嘅嚇，例如嗰啲咩日曆法啊嗰啲咧係歷史嚟嘅，其實嚇。如果大家咧而家用啲 Apps 咧去 check 下幾時排卵啊嗰啲，其實佢仲係用緊1960幾年日曆法嚇。但係現今我哋啲人用咩方法咧咁樣？好啦，第一個就叫 Simple Thermal 嚇，專係睇頭先有冇嗰啲陰道分泌啊，再加埋嗰個體溫法嚇。咁呢一個方法咧，其實如果睇翻我哋香港嚟講咧，就係 CMAC 即係嗰個公教婚姻輔導會，佢哋用多啲嘅方法。好啦，跟住另外一種咧就係叫做 Billings 啦。係啊 ，Billings 可能你都真係老師啦嚇。咁我哋其實明愛咧係講好多關於 Billings 嘅方法嚇，比林斯嘅方法係專係睇呢個陰道分泌。嚇，咁其實都係子宮頸嘅分泌嘅變化，就好似頭先講嗰個 cycle 嘅變化啦。唔講唔知咧，跟住第3種咧就係我哋頭先講嘅Knepro technology 嚇，克賴頓模式法咁樣。咁呢一個 Creighton-Morton Knepro technology 就係我之前一開講話喺美國嗰邊帶過嚟婦產科嘅教授過嚟。唔講唔知咧，其實實情咧Dr. Billings 咧。其實都係佢嘅師傅嚟嘅，即係佢個靈感係來自於 Dr. Billings， 因為其實 Billings 係出咗好多 paper 嘅，咁跟住咧就用嗰個方法再發揚光大，再諗出嚟咁所以咧雖然係兩個學派啦，但係原來有啲 related 嘅嘢。好，咁點解叫自然家庭計劃咧？因為其實呢個方法咧唔係淨係用嚟避孕㗎，又唔係淨係用嚟懷孕㗎，佢係其實係兩樣都會嘅。淨係一個家庭嘅計劃。好啦，如果我想用呢個方法嚟到去懷孕頭先講嘅嗰3種方法，因為各有優點缺點，唔會話邊樣 over 邊樣嘅。如果我哋用呢啲方法，
第一個週期，我哋已經測試到乜嘢係排卵啦嚇，夫妻行房合作得好好啦。第一個 cycle 70幾個%成功嚇，記住呢啲係正常嘅夫婦嚇，即係我哋如果講緊第二個 cycle、第三個 cycle 又繼續咁試咧，去到90% 成功懷孕，半年基本上個個都 pregnant 到嘅嚇。咁我可以印證嘅，因為我哋自己有啲即係公教嘅夫婦都係用呢啲方法嚇，咁啊好有效嘅。咁所以咧有晒研究出晒㗎啦 ，publish 晒㗎啦呢啲方法。好，咁咧就再睇啦。咁頭先咁樣睇咧就實情我哋逐個方法咧，其實都一樣係有嗰個呢個頭先都講咗，係啦，就係邊個地方負責嚇？好，下一張 slide 啦，我哋係啦。咁其實咧我都俾咗一啲網頁嚇，咁啊大家如果有需要咧都可以用翻啦嚇。咁啊其實只不過係呢3個方法，而家喺香港我哋都有呢啲專家，亦都有網頁可以聯絡得到嚇。咁咧就喺香港嚟講咧，如果今日我哋主力，因為我自己係呢個 Neprotechnology 嘅嗰方面嘅專家啦，咁所以我就話俾大家聽咧，其實呢一方面咧，我哋係要相輔相成，唔係淨係得醫生嘅嚇。咁咧實情仲要 practitioner， 要即係輔導嘅導師嚇，我哋叫導師咁樣講啦嚇。咁啊 practitioner 同埋醫生，咁咧導師會做啲咩嘢咧？咁樣導師咧就會教女士咧點樣去每個週期嚇就去做一啲 charting 啦。咁咧就好似熒光幕睇到咁樣啦，紅色咁啊就係經期嚟咯。第一日紅色咁啊，實情好犀利嘅喎。佢呢個 charting 可以睇到咧，到底你經期多啊少啊嚇。跟住綠色就係好乾啦嚇，跟住白色就係有啲分泌啦。咁佢用住呢啲方法嚇，即係雖然我哋唔可以透過即係今日咁短嘅時間嚟到教得識大家啦嚇，但係咧其實咧佢透過呢啲方法咧，淨係做 charting 有陣時，我哋都已經睇到咧，除咗係睇到幾時係可以排卵嚇，即係我哋嘅意思係可孕期，亦都睇到幾時就唔係可以有懷孕，即是唔可孕嘅時間啦，或者有啲人用嚟叫避孕啊嗰啲，即係字眼上面冇問題嚇。咁仲有睇到更多嘅嘢係乜咧？就係有啲人唔正常嘅流血啊，成日你睇到呢個圖畫咁樣，第3格咁樣，前又係紅色，後又紅色，或者再落多格第4格咁樣，中間間中都會流下血，咁佢就自己都識得睇醫生啦。即係所以咧，對一個婦女嘅健康都睇得到。咁咧就當然啦，除咗呢啲貼紙咧，仲有種黃色嘅貼紙，就睇下咧，原來唔正常嘅陰道分泌咧，就會用黃色貼紙噶啦。咁又係有一啲sign 話俾佢聽，佢應該睇醫生咯嚇。咁咧點解我哋講話呢一個方法，而家我都會 buy 佢咧？作為婦產科醫生係咪？我都讀咁多年啦，我都會 buy 嘅咧。原來佢都同我日常嘅生活嚇嘅醫學嘅 practice 係一樣㗎嚇。我哋咧通常醫生咧平時咧而家睇嗰啲女士，如果唔知有冇 BB 啊嗰啲，我哋會同佢照超聲波。嚇，每個 cycle 我哋咪由紅色，即係佢啱啱嚟經期嘅時候，就用超聲波睇睇個卵巢咯，睇睇邊啲卵子係會長嘅，一路追住佢咯。過幾日又照下嗰啲咁樣，睇住佢成長啊，知呢一個卵子係會排卵啦。去到美國聽到原來佢呢個方法都係會咁做，真係合乎 modern 嘅方法嚇。佢話佢唔單止咁添嘛，佢仲會抽埋血，睇住女士嘅嗰個荷爾蒙。記唔記得我頭先一開講過雌激素黃體酮？佢咧就係教授就係做晒呢啲報告咧，我哋就知道咧乜嘢係正常，乜嘢係唔正常啦。咁從而咧就俾咗個需要俾治療佢哋咯嚇。咁樣咧呢一個就係結合咗導師同埋醫生俾嘅嗰個治療嚟到去幫女士，譬如點樣去懷孕先啦嚇。避孕嗰方法頭先已經講咗嚇。好，咁呢度講就係話佢犀利嘅地方就係咧，實情佢係唔單止幫到
正常嘅女士，嗯，或者正常嘅夫婦懷孕，而係佢會幫到唔正常我身體可能有少少問題喎，例如我唔識排卵啊，或者我輸卵管有少少問題，佢可以透過現今呢一啲醫學嘅科技嚟到去幫佢懷孕咁就出晒啲 publish 晒嗰啲 data 噶啦，咁呢度就寫咗出嚟啦咁我哋咧跟住下一張 slide 啦，咁咧講咗一輪啦，實情咧就會發覺咧似乎好似有兩種方法去幫即係幫助懷孕喎即係而家既然講下不育嘅迷思，梗係要講點樣懷孕啦，係咪？咁第一個方法咧，頭先都講啦，好多3000幾百個人都去做嗰個人工受孕啦。其實冇乜人嚟揾我哋自然家庭計劃㗎咁咧就自然家庭計劃嗰3種方法啦，其中今日特別想講嘅就係嗰個 Nepro technology 啦好啦，咁感覺上我哋 Nepro 好似福音上面睇嘅嗰個即係小王子David 咁樣，咁咧但係咧對方就好似巨人咁樣哥利亞咁嘅巨人咁，咁咧我哋其實實情咧呢個小王子咧其實都最後如果喺福音度睇咧係打敗咗呢個巨人噶嘛，咁點打敗咧？其實佢都係知己知彼佢知個巨人嘅弱點，所以佢先打得敗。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應該我透過一陣間一啲時間啦，可能15分鐘啦，都會講一講其實人工受孕係咪真係冇風險先？係咪真係一窩蜂大家都湧去做都掂先咁樣？好啦，咁我哋就睇睇啦。人工受孕咧，首先了解係乜嚟嘅先。一開講 IUI、IVF 咁講咗 IUI 先啦咁咧就下一張 slide 唔該。咁咧實情係乜咧？原來我哋睇緊咧 IUI 嘅意思咧，就係都會俾藥俾女士去令到佢個卵子成長呢啲咧就係叫做 ovulatory stimulation 啦喺個圖畫嘅綠色嗰個字眼，咁刺激個卵子長，然之後咧刺激完之後佢就排卵啦，排咗卵之後咧。跟住就男士都有佢嘅工作嘅喎男士嗰啲精子咧，因為好多時可能精子又唔夠勁啦咁所以咧就即係透過自慰又好點都好啦，攞咗啲精子之後咧就去實驗室，咁俗稱叫洗精啦。咁佢咧洗完一輪就最好嗰啲咧優質嗰啲咧就擺翻落個子宮度，咁跟住咧就等嗰個卵子就同個精子結合，咁懷孕啦咁樣，咁呢個原來就係叫 IUI 咯咁樣。好，下一張 slide 唔該。好，咁咧點樣刺激咧？咁原來都好付出好多痛楚㗎。你睇睇好似個圖畫咁樣，其實好多女士好辛苦，佢咧真係經期一嚟咧就日日都要打針打嗰啲刺激嘅素嚟到刺激個卵巢成長。咁喺度打啦，好似個圖畫咁樣打啦。咁個卵子咁就一路長啦。有陣時咧，最慘就係咧，佢又未必長一粒，即係打得犀利咧，佢長2、3粒，都得㗎喎。咁咧，如果全部都排卵，咁會點咧？又咁啱又全部都可以懷孕，變成胚胎，又着床到，咁會點咧？咁就變多胞胎咯，係嘛？咁當然啦，咁你話其實。又唔係話完全要講晒人哋唔好嘅嘢嘅，咁佢哋都一路照住超聲波嘅，其實好多嘢係有監管嘅，咁所以咧不育科嘅醫生咧，其實都會照超聲波睇下係咪真係咁多個卵子嗰次排卵，咁咧就有晒規管嘅，多過3粒唔俾㗎，咁就係咁樣度咯，好似超聲波咁睇啦，你見唔見一個個圓圈好似蜂巢咁，其實咧。度到如果嗰一粒最大嘅卵子去到有1.8 cm 或以上咧，其實佢就隨時會排卵嘅啦。咁透過超聲波啦，陰道超聲波個儀器擺喺個陰道度就睇得到。呢一幅又係另一幅圖畫啦。咁呢一個你會睇到乜咧？就係其實佢刺激咗個卵子之後咧，咁佢喺度長啦。
咁你會發覺哇咁多粒嘅，點解？1、2、3、4、5、6，哇咁多粒！如果全部排卵就弊家伙啦。但係咧最慘係咧，原來咧佢未排卵之前咧，我哋身體都可能有啲變化。刺激得個卵巢咁犀利咧，其實我哋有陣時咧個荷爾蒙太勁，太勁咧咁就會有水腫個身體啊，咁都係一個又係併發症嚟嘅。好，咁我哋又去下一張 slide 啦。好，咁咧呢個其實都係大致上都係我哋頭先講嘅嗰個，即係點樣一路打針一路谷個卵子咁樣成長嚇。係啦，咁呢個都係純粹係顯示我哋講啦，點樣將嗰啲精子擺翻落個子宮裏邊啦嚇。咁但係啲精子點樣嚟啊？咁啊透過實驗室就係去洗精嚇。咁呢個都係嗰個圖畫嗱，呢度都係又再加啲圖畫啦，因為等大家明白多少少，即係我能夠講就係當然啦，感覺上都係自然結合嘅嗰個胚胎。即係亦都係自然着床咁樣嘅，但係咧就冇咗夫婦之間行房你如果問我咧，其中一樣我哋天主教講緊咧，就係話夫妻嘅行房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婚姻嘅結合嚟噶嘛。即係我哋講緊就係教會成日講感覺就係教會同耶穌基督嘅嗰個關係即係用嚟講緊嗰種即係我哋夫妻嘅嗰種愛。咁如果你冇咗佢嘅嗰個愛嘅表達下，原來好似交功課咁樣嘅頭先咁樣講，一個醫療步驟咁嘅，其實就好似感覺係製造個胚胎、製造個胎兒多少少咯。咁即係其實心理上面有影響㗎，你哋唔好以為乜。好啦，咁呢個圖都係顯示啦，就係懷孕其實如果係 IUI 啊嗰啲或者 IVF 咧，都係咁樣做嘅。都係一開頭打針，見唔見啊？咁就係咧刺激卵巢。唔同嘅地方係咧 IVF 咧就係佢打針，但係你又驚佢排卵，係嘛？打針出咗2、3粒卵子，佢咪排咯。但係原來咧佢又唔想佢排卵喎，因為佢想成功率高啲啊嘛。咁佢點樣做咧？佢就要喺個噴鼻啦，噴咗鼻咧，等佢唔好排卵。咁咧就長多幾粒卵子，最好兩邊卵巢都一齊長。咁咧實情真係有見過係10幾20粒卵子都谷到佢成熟。咁跟住咧就點樣？好似個圖畫咁啦。咩叫 oocyte retrieval 咧？就係揾支針透過超聲波睇住，就喺陰道嗰度擺落去，然後揾支針篤落去個卵巢度，咁樣抽喎，逐粒粒抽出嚟啊！咁呢啲咧，你話哇好痛咁樣，都有啲麻醉又打咗嘅，咁通常都承受得到嘅。咁佢抽啦，咁啊抽晒佢出嚟，然之後咧，咁點樣懷孕啊？咁樣，因為好唔天然嘅成件事，攞咗出嚟喺實驗室嗰度，喺個實驗室嗰度咧，睇下佢會唔會同啲精子結合先。會，咁佢就結合啦。唔會就好似圖畫咁樣啦，又係揾支針啦，咩都用針嚇，揾支針。直情就將個精子好似打針咁樣擠落去嗰個卵子嗰度，咁咪形成胚胎咯。咁樣嘅方法嚟到去懷孕將嗰個胚胎擺翻落媽媽身體嗰度着床。好啦，咁既然我哋頭先都睇得到咁嘅樣，咁你已經可想而知啦，佢個風險係乜啊？咁樣咁，如果你話 IUI 容易啲有多胞胎其實即係 multiple pregnancy 咧，其實 IVF 咪仲容易，因為佢抽蛋又抽咁多，跟住咧佢又將嗰個蛋即係卵子啦，又將嗰個卵子同嗰個精子結合完之後，咁可能到嗰陣時佢係直接係擺2個胚胎，擺3個胚胎入去子宮度。咁佢如果全部都成功懷孕，咁佢就變咗多胞胎咯。原來有啲 case 咧，我哋講緊話咧。而家講好多 ethical 嘅嘢，唔想擺咁多個胚胎咁當然香港都有晒規管嘅，唔俾擺多過3個胚胎。有啲好乖噶啦，佢淨係擺1個胚胎入去。佢擺咗1個胚胎入去，但係始終因為佢好唔天然嗰個胚胎咧，其實都唔係好穩定。佢擺到落個子宮度，佢自己分裂，
變咗2個。嗯。咁所以其實都多啲嘅，其實都多啲雙胞胎啊等等嗰啲。咁咧多胞胎咧，其實係高風險嘅懷孕啦，必須都要咁講啦。你話想下，我哋平時個子宮係淨係可以栽一個 BB 嘅啫嘛。如果我咁唔天然製造出嚟，佢可以2個 BB、3個 BB， 咁其實子宮都承受唔住啊，好多時有機會早產啊，各方面或者承受到媽咪有血壓高啊，有糖尿啊嗰啲出嚟咯。好啦，咁第二樣就係咧，你見到寫住 OHSS 咁係咩嚟嘅咧？卵巢過激症，刺激個卵巢太緊要啦，尤其是 IVF， 佢用嗰啲藥咧刺激到個卵巢咧，佢又唔排卵喎，你諗下啦，10幾20粒卵子，咁啊個雌激素高到爆燈啦，咁咧就會點樣咧？咁佢刺激到爆燈，咁其實咧身體咧就會積水啦。嗱，呢個係多胞胎啦，咁樣呢啲真實嘅圖片嚟㗎，即係有外國即係有啲國家係一次過生咁多個㗎嚇。咁咧就不過嗱，講翻多胞胎先啦。多胞胎咧，其中一個倫理上面嘅問題就係咧，當我如果真係咁即係成功懷孕啦咁樣，但係我如果舉個例係3個 BB 喎，咁我就真係承受唔住嘅，養唔到咁多個，咁所以咧可能就即係醫生又會講啦，就話不如揀一個唔要啦咁樣，其實都係一個好殘忍嘅事，即係真係篤支針落去 BB 嘅心臟嗰度打藥水，咁啊令到佢心跳停頓嚇。咁但係咧唔好彩嘅地方係咧，有陣時咧可能都會導致到隔離嗰個 BB 都心跳停頓嘅喎，即係一齊都唔得，咁咪變咗又殺胎啦，跟住又原本應該都成功懷孕，又變咗唔成功懷孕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其實都係有好大嘅問題喺呢一度嘅嚇。好，咁又下一張 slide 先，係啦，咁呢個就係卵巢過激症啦。咁你睇睇下本身呢個卵巢好細㗎嘛，哇佢脹到好多個卵子，但係又未排卵嘅時候，你睇下佢就會即係成個肚咪好脹咯。其實你幻想下，其實佢好脹嚇。咁同埋個雌激素咁高咧，其實就會令到水腫嘅。咁就好似呢一幅圖畫咁啦，肚裡面又有藍色嘅水，分分鐘肺都會有水嘅嚇，積水嘅。咁脹會點啊？我哋醫院其實有陣時都會收呢啲 case 嘅。咁佢咧入到嚟好脹，又屙唔到尿，又飲唔到水啊！咁咧唯有係點咧 ？paracentesis 即係我揾支針篤落個肚度放水啊，因為放咗啲水佢先舒服少少。如果唔係咧，谷到咧血壓都高埋啊嚇！好，下一張 slide 啦。咁原來咧你話其實放咗啲水都 OK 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咁簡單㗎，因為咧原來放下咧，身體又唔夠蛋白質啦，電解質又唔夠啦，咁同埋咧你正常人係自己識得即係維持住即係啲血液循環㗎嘛，佢全部流失晒去晒積水咁樣啊，腳又腫，肚又腫，肺又腫，咁其實咧係會影響到心臟啊、血壓啊、腎臟啊嗰啲功能嘅，結果可能就要入 ICU 深切治療部啦嚇。好，咁呢啲全部都係IUI 啊、IVF 嘅嗰啲風險咯。咁好啦，咁有啲人就會話啦咁打啲即係頭先咪話有個胚胎嚇，咁揾支針將啲精子打落去製造一個胚胎啦咁樣，咁安唔安全㗎咁樣？咁實情咧都會有顯示咧，就係話有機會導致到有一啲基因啊、結構啊嘅唔係好正常嚇。雖然咧就文獻上面咧好多咧，因為藥廠贊助啊，好多咧都會寫話唔 significant 嘅，但係咧你睇翻個數字都係高一啲嘅嚇，做 IVF 都係高一啲。好，下一張 slide。咁例如有啲咩嘢咧咁樣？咁我哋講緊話咧例如咧就係好似一陣間都有圖畫睇得到嘅嚇，咁不過呢度就咁講一講咧，就係男士Y chromosome，即係例如不育性嘅嘢咧一代又遺傳俾下一代咯嚇。咁第二咧就係例如有啲人講緊咧就係自閉症嚇，自閉症兒童咧其實男仔亦都多少少啊。咁呢一個遺傳亦都係有機會導致到即係出咗呢啲數據嚇，都係有晒 publish 嘅 data。好啦，咁呢度就係啦，
頭先話基因嘅唔正常，有啲就係好似呢個圖畫咁啦嚇，咁啊 Prader-Willi 啊、Angel 嘅 syndrome 啊嗰啲，其實呢啲咧都係一啲染色體上面，因為透過佢唔係咁自然咁樣形成個胚胎咧，引致到佢變成咗咁樣，即係染色體多咗少咗嘅情況嚇。咁好，下一張 slide。咁咧就實情咧嗱呢一個位咧，我哋就講緊話，如果啲胚胎擺咗落個子宮嗰度啦，咁啊懷孕就有呢啲問題啦。但係如果唔擺落去又點咧？咁嗰個就係一個倫理嘅角度嘅問題啦。咁我自己本身都係即係教區生命倫理小組主席啦。咁我哋睇好多就係話咧，嗰個胚胎咧其實都係一個生命嚇。我哋天主教相信即係佢擁有一個唔係媽媽又唔係爸爸，而係佢獨特嘅嗰個基因排序嘅嗰個生命。但係最慘就係咧，嗰個胚胎咧冇擺到落去媽媽身體裏面嚇，佢就擺喺雪櫃，咁啊一路雪住，咁雪可以雪幾耐咧？咁樣最多其實可以雪10年咯，即係呢個都係香港啲法例啦咁樣。咁啊雪完10年，如果唔繼續擺得到落去媽咪嘅身體度會點啊？其實就係會當醫療廢物，或者當係一啲實驗室嘅大家可以做實驗啊、做化驗啊嗰啲咁啦。咁其實真係好有呢個倫理角度嘅問題咯嚇。咁呢一啲咧，當然啦，你又會話有冇規管啊？咁啊，其實就係有晒呢一啲，即係香港有晒呢啲法律嘅規管㗎。其實嚇咁啊，所以咧做呢啲試管嬰兒啊等等嗰啲之前咧IUI、IVF 之前都要簽一啲同意書咯。好啦，咁咧就用最後5分鐘時間啦。咁其實咧呢度都唔特別講啦。咁我哋一路去啦。咁咧就我哋嘗試講下關於呢個自然家庭計劃嘅嗰個方法啦。其實咧就好，我哋停喺呢一張 slide 先，唔該。咁咧過咗龍，翻返轉頭先，係啦。咁咧就譬如我哋講緊話試管嬰兒啊或者 IUI 咧，佢嘅意思就係咧呢一個一步步一級級咁上嘅意思就係話咧，人類好似冇極限咁啊。咁我哋既然連倫理道德嘅嘢都唔擺喺在眼內啦，即係人類冇極限啦，咁咪不停試咯。試管嬰兒啊，呢啲人工受孕啊嗰啲一樣唔得IUI 唔得，試 IVF 唔得嘅咪試幾次 IVF 咯。咁有啲人又即係去到外國例如美國啊、泰國啊、台灣等等嗰啲咧，佢冇咩咁多監管添㗎。佢咪我啲卵子老化咗喎，女士40歲或者40幾歲，我就代母咯。我揾個後生嘅女士嚟到去借佢嘅卵子嚟到同我先生嗰啲精子結合咯。咁又或者我嗰啲卵子得用你啲精子用翻老公嘅精子結合個胚胎，但係咧因為我可能個子宮唔成功，即係可能已經年紀大或者之類唔能夠懷孕，咁代母啦，又係揾個後生嘅女士個子宮嚟到去嚟到去陀 BB 嗰啲，即係咧有好多倫理嘅問題即係你當你無極限嘅時候，倫理唔係即係唔係一個 boundary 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有好多問題出現嘅呢啲全部都係社會上面嘅問題㗎，可以但係咧我哋天主教嘅諗法就係咧，自然家庭計劃咧，其實實情咧，我哋就可以講緊話咧，係我哋已經係用科學嘅方法嚟到去睇即係亦都可以用一啲藥嚟到去幫排卵亦都可以照住超聲波，好似頭先話齋，我哋睇住啲卵子幾時長得好，亦都可以用藥幫佢排卵，但係咧都係着重係要有夫婦之間嘅行房性行為就算佢個精子咧，男士精子爭少少都好啦，我哋都可以用一啲藥物又好，用一啲維他命又好，幫佢嘅精子咧，令到佢係盡能力做到最活躍，然後咧預翻咧就係頭先點解要做測評抽血點解要用荷爾蒙治療咧？就係令到嗰個
土壤啦嚇，即係嗰啲分泌啦、子宮頸啊、陰道嗰啲分泌咧，最適合令到咧嚇有優質嘅卵子、優質嘅精子，然後結合嚟到去着床，嚟到去盡量成功嚇呢個懷孕。咁所以咧，我哋係同試管嬰兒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試管嬰兒咧，可能就會係主力就係睇我點樣製造咗個胚胎出嚟啦。但係咧，自然家庭計劃就係咧，我哋真係 tackle 翻個最初嘅問題，即係男士如果精子上面有啲咩問題啊，輸卵管唔得啊，咁我哋咪幫佢通翻嚟輸卵管咯。唔識排卵，咁我哋就幫下佢用啲藥物去幫佢排卵咯。但係佢都係要透過自然咁樣去結合嚟到去有呢個胚胎嚇嚟到着床嘅。好，一路落去，咁樣咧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到去即係我哋既已經知道試管嬰兒同埋 IUI 嘅嗰個唔好處啦，我哋亦都可以去克服呢個困難啦。嗱，呢啲圖其實都係想講就係佢哋譬如人工受孕就係即係一個 Band A， 即係佢 cut 晒所有嘢，直接就去嗰個目標。但係生完個 BB， 幻想下係咪都係未解決先啊？即係個輸卵管唔通，佢都繼續唔通啊，因為佢其實係 skip 咗嗰啲 pathway， 佢係揾針抽啲卵子，然後喺嗰個實驗室嗰度做胚胎啫嘛。好，一路去。咁但係其實佢冇醫到嘅，佢做完晒所有嘢，佢都係一樣輸卵管都係繼續唔通嘅嚇。咁咧，所以咧透過呢啲圖畫咧圖表，我哋就會睇得到咧嚇。咁 Neprotechnology 我哋就真係尊重翻人身體嘅基本嘅問題嚟到去逐樣樣去解決嚇，嚟到去幫助。其中一樣咧，亦都講一講就係咧可能試管嬰兒都或者人工受孕都忽略咗嘅，就係咧關於女士有唔少咧，可能係子宮內膜移位。子宮內膜移位咧就係每次經期嚟都會好痛啊嗰啲啦。咁原來咧子宮內膜移位就係咧好似發炎咁啊，喺個子宮啊輸卵管附近嗰啲地方咧個溫度高咗，咁咧溫度唔好，記唔記得頭先講啊？即係要有好嘅土壤啊嘛嚇，咁所以個溫度咧如果唔好咧，其實個胚胎都冇咁容易着床，容易啲小產。咁所以咧，自然家庭計劃咧都着重咧係會寧願咪醫翻，又係有咩病係醫咩病咯，都會做嗰啲手術啊，甚至乎藥物嚟到去幫助子宮內膜移位，從而等個溫度變正常嚟到去自然懷孕咯。好，咁我哋係一路去啦。咁咧就係啦，就係我哋頭先講咁啦，就係透過呢啲方法嚟到去揾到個原因啦，同埋去解決嗰個問題嚟到去幫佢懷孕嚇。好，再去一張 slide。咁咧又嚟到呢一個咁樣啦，我哋都一級級上喎嚇。咩叫一級級上咧？一級級上咧就係都一樣嘅，一開就係做charting 嚇，即係一個 practitioner 去幫助大家睇一睇先。如果係真係冇問題，已經懷孕咗，梗係 OK 啦。唔得，過咗一啲時間就揾醫生啦。醫生一開都會淨係用一啲冇咁進取性嘅就咁超聲波啊、抽血睇下啲荷爾蒙啊嗰啲啦。咁就算真係幫埋排卵，就算真係幫埋輸卵管通，其實我哋接受到一樣嘢就係未必一定係可以成功懷孕到㗎。原來講緊咧，我哋始終都係相信咧，懷孕唔懷孕到係天父嘅禮物嚟嘅。每個生命都係天父俾我哋嘅禮物，亦都係一個婚姻嘅一個結實嘅果子嚇。咁所以咧，有機會有機會冇嘅嚇。咁就算做晒所有嘅嘢，我哋所有 optimize 晒，都會有機會唔得。咁你話咁最後點啊？你睇下上到最頂，我哋唔係話試到無止境啊，而係我哋會接受到唔成功喎，咁我哋就做 adoption 咯。咁啊睇睇因應夫婦接受情況嚟到又係一個大愛啦，就係去領養啦咁都係一個好講嘅方法嚟㗎好，其實亦都合乎教會嘅講法，因為咧大家睇翻咧，譬如聖約瑟咧都係好似一個代父咁嘅意思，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實情咧，
當然唔會逼人接受嘅，但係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方法，而我亦都係親自見證過唔少咁樣嘅 case 啊。其實為夫婦嚟講，嗰個愛嘅延續啦，同埋嗰種大愛啦，都會睇得到咯。咁所以咧，有咩好得過咧？就係又幫到夫婦嘅嗰個身體個健康，又幫到個懷孕啦，亦係比起一般乜都唔知就咁試下，或者靠坊間咁試下，懷孕嘅成功率高啲亦都有 evidence 同埋佢因為自然，所以佢都冇咩副作用又唔使咁貴，係嘛？試管嬰兒嘅每個 cycle 都10萬嗰啲添嘅喎，又未必一定成功嘅喎。頭先聽咁樣講係咪有風險？咁我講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啊唔該晒。好多謝Daniel 啦，即係講解得好清楚我哋得益良多我都好留心。之前睇佢嘅 PowerPoint 佢做備咗我都學到唔少嘢。今次即係佢親身嚟到啦，同大家講解咧，咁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珍貴嘅一個機會啦咁喺以下時間嚟講咧，咁都係一個問答嘅時間喎。咁底下咧就大家咧會唔會都有一啲嘅問題咁因為好難得邀請到Daniel咁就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咧，就即管咧就可以發問喎。咁喺當中可能我哋同事都暫時有冇乜嘢嘅問題提出嚟㗎？都有嗬。不過喺等待期間咧，咁我諗我頭先聽落咧，我都有啲疑問㗎喎。咁我想問翻咧，頭先你講嗰個話雌激素咧有機會爆燈啊嘛，係咪？係啊，就 IVF 嗰度。咁其實我聽落咧都如果真係有嗰啲嘅副作用嗰陣時候咧，都幾嚇人㗎嘛。好嚇人㗎。即係除咗你頭先講一個身體嗰個狀況咧，你都講咗好多嗰個問題會出現。其實我想了解多少少咧喺心理上面，因為頭先你分別喺IUI 同埋喺 IVF 嗰度咧，其實你都IUI 嗰度你講話都其實有影響到心理㗎，大家都有留意啊。咁 IVF 嗰度佢身體咁多嘅問題出現嘅時候咧，你做婦產科咁耐啦，會唔會睇到佢哋自己？因為雌激素都會可能係咪會影響情緒㗎啦會唔會喺呢方面嗰度可唔可以講解多少少？好啊好嗱，多謝你個問題，因為咧其實咧係咪真係完完全全係個雌激素令到嗰個情緒咧唔知不過咧我見我就唔係直接去接觸試管嬰兒嘅夫婦啦，但係咧因為有啲成功有啲唔成功有啲有併發症等等嗰啲，咁我哋因此就會喺工作上面接觸到。其實我哋睇得到咧。佢哋其中一樣就係付出好多係女士嘅，即係咧女士咧日日都要去照超聲波打針痛在自己身併發症又在自己身有陣時咧個心理上面嗰個影響係咧可能男士其實佢冇佢淨係就係去到付出咗嗰個精子係啦，當然錢都係啦，咁但係亦都可能女士自己付出翻嘅喎個錢。咁男士佢出咗個精子，跟住佢就其實就冇啦。咁所以咧，其實實情咧，嗰個承受一個人承受晒成個壓力，即係我會覺得唔平衡咯。即係同埋係真係好大嘅負擔咯。點解懷孕唔係應該夫婦一齊嘅咩？咁樣，但係我哋講緊自然家庭計劃就係其實係夫婦一齊去面對嘅，因為得又係一齊得，唔得又係一齊唔得，治療又一齊陪伴，同埋我哋講緊頭先話 practitioner 教咧。係唔係淨係見一個嘅？即係你會發覺咧嗰啲人工受孕嗰啲係淨係女士都得㗎，淨係女士去朝去排隊嗰啲都得。但係咧，自然家庭計劃講明係要夫婦一齊同行嘅，幫翻個婚姻㗎。其實喺當中都幾孤獨㗎喎，喺好孤獨係要有嗰個扶持咯。已經係又要痛在自己身，可能好似你話真係有錢又在自己身出，併發症又自己付出埋，係嘛？好似唔得嗰陣時嘅，唔得都係啊。咁我覺得阿 Daniel 提到嗰個夫妻同心嗰個位嗰度，互相理解嗰度都非常之重要㗎。因為要孕育一個小生命嘅時候咧，其實唔係淨係去生產佢出嚟啦，之後嘅培養啦、
愛嘅一個關係啦，咁都係好重要嘅。咁嗱，都睇到咧，都有一啲嘅問題喎。咁都提翻話啊，都有唔少嘅個案咧，懷孕2次咧，都係因為胎停育咧而流產嘅。咁除咗頭先提及嘅補充黃體之外咧，咁喺呢個階段咧，爸爸媽媽咧可以做啲咩去避免咧變成慣性流產咧？其實好，咁咧就呢個情況咧就係講緊咧，要翻返去一啲傳統啲嘅講法啦。嗱，唔少夫婦咧，其實有試過小產嘅時候咧，尤其是仲要1次2次咁咧，好想快啲追翻嘅。係啊，係啊。係啦，即係我諗二玲你見得仲多。係啊，冇錯。佢都好想快啲追翻。咁咧其實嗰個休息唔夠。你問我嘅話咧，傳統啲咁樣講啦，你幻想下就係，我小產過，其實個子宮裏面咧，真係之前個內膜仲係好薄。或者佢都仲係有啲啱排出過嘅胎物啊，嗰啲又或者嗰個嗰啲胎衣啊嗰啲，咁所以咧真係需要休息得足夠。最理想嚟2次經期先啦。如果有2次小產啊，實請唞翻3個月4個月補，即係心理上面同埋生理上面，佢都已經係 ready 先得噶嘛，先可以再懷孕咁啊。所以我就會覺得咧，嗱又唔係想俾爸爸媽媽新嘅爸爸媽媽有太大嘅壓力，不過最少真係愛惜咗，即係等自己復原咗啊！我唔係俾好多工作俾大家，復原咗真係會減少咗慣性流產嘅。係啊，咁呢個即係阿 Daniel 嗰個心得啦。咁都有另外一啲我哋之前都請過啲中醫師，咁啊，我諗佢哋都話調理身體嗰度都比較重要啦。同埋唔反對啊！有時除咗身體之外咧，我唔知阿 Daniel 你同唔同嘅心理上面咧。其實都要有一啲嘅調適嘅，都需要一啲時間嗬。咁如果你身體冇好好嘅休息咧，接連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其實都係好困難去面對嘅一樣嘢嚟㗎。係啊，唔係負負得正㗎。有陣時夫婦都負你以為正咩？唔係負得負嘅，即係越嚟越負啊。所以都調理好自己身心先嚇。另一個即係因為時間關係，都解答埋呢條問題啦。有唔少嘅個案咧，都會係到台灣啦，會檢驗啲染色體啊、免疫力啊咁樣啊。咁香港嘅相關服務係點嘅咧？我都聽聞有好多咧，其實唔喺香港做喎。咁有時都好嬲咁樣啊！點解香港其實又唔承認呢一樣嘢，又唔同我哋做咧咁樣？咁啊，可能佢哋就會去第二啲國家，又好似相對便宜一啲咁樣。咁個情況，阿 Daniel 有冇話都了解到係咪都有呢啲咁嘅狀況？係啊，其實都有見到嘅。嗱，必須咁講啦，我自己喺政府醫院係真係有啲規限嘅，即係大家係定咗真係要叫做慣性流產先至做呢啲測試啦。咁咧驗簡單嚟講咧，驗嗰啲免疫系統嘅嗰個抗體咧，所有8間政府嘅婦產科醫院有得驗嚇。好啦，驗基因啦，基因咧，大家而家咧好多時都真係將啲 sample send 咗去兒童醫院嗰度驗嘅，因為嗰度係一個最大嘅 centre。以前咧就唔係，以前喺 QE 嘅嚇，或者贊育啊嗰啲，即係嚟到做嘅。而家咧都係喺兒童醫院度做啦。咁咧呢一啲咧，即係就係政府醫院嗰個門檻啦，咁但係咧有啲人咧講緊話點解佢會去台灣或者甚至乎去外國去驗咧？嗱，又要留意一樣嘢，就係有啲地方咧少啲規管嘅即係有啲人拎嗰啲 report 翻嚟俾我哋睇話我有免疫系統嘅問題喎，但係其實我睇翻咧，其實佢嗰個唔係免疫系統問題，佢只不過係一個 carrier。咩叫 carrier 咧？即係佢係我身體有2組嘅基因噶嘛，由我爸爸由我媽咪俾噶嘛，即係我其中一組基因係有少少關於免疫系統嘅嘢，但係其實佢唔顯性嘅，即係佢根本我身體唔係有呢樣嘢，不過我就走去驗基因，驗到啲古靈精怪嘅嘢出嚟，但係又冇一個正統嘅人去解俾佢聽，因為咧外國就咁做咗呢啲測試就算數啦。咁所以喺香港亦都有㗎，其實香港私家都有啲服務係驗呢啲基因嘅，咁但係咧驗完之後咧都係就咁掟翻份報告俾你，咁你就唔知點解啦，就以為自己係有呢個問題咯喎，咁從而咧因為有問題就自然就會相關有治療啦。舉個例，
以為自己免疫系統有問題，佢抽咗一紮血驗好多古靈精怪嘅抗體嘅，有啲根本都唔關小產事嘅，我嗰個抗體高啲，唔係代表我會小產嘅喎。佢驗咗以為係，佢就服用頭先我講嘅嗰啲阿士匹靈啊、薄血藥啊，結果導致到佢真係陀 B B 嘅時候，佢流大血，又或者佢陀緊啦，唔係早期喎，陀緊啦，生 B B 啦，流大血，咁結果咪即係得不償失，咪仲多咗風險。咁所以咧，我就會建議咧，真係問翻你負責嘅婦產科醫生啦，甚至乎咧，即係真正嚇，即係都唔好介意。我相信即係譬如喺呢一度，咁我哋有問題，咁我哋都會真係解答咯嚇。即係明愛上面都有呢一啲即係或者有啲問題嘅途徑啊。咁問完之後，可以揾翻適當我哋有婦產科醫生又或者係基因甚至乎免疫系統嘅醫生，佢咪解答翻咯。寧願咁樣係最好咯。可能咁樣係最穩陣嘅一樣嘢，咁我哋好多謝 Daniel 啦，佢又應承咗做我哋個即係榮譽顧問啦咁我哋都有啲咩疑問多一個請教，真係好難得，多謝你先。冇啊。